入到嚟感覺有少少似日本一啲嘅博物館咁樣樣嘅。燈乜係咪代表 karma 咧？咁就 taking it slow is better than rushing， 好符合呢度嘅泰式生活嘅。熱都好都要打卡。好，等我影張相先。佢唔係九龍城寨，佢係 PMQ feel。唔好睇佢簡單蒜蓉粒炒蝦，加埋個蝦醬，唔簡單啊！聽店家講係真嘅喎，即係令到你好有錢咁樣一個嘅印嚟嘅。大家好，歡迎收睇 MyKilub 嘅 YouTube channel。咁咧，我今日就嚟到我其中一個曼谷好中意嘅 area， 就係近埋區呢一度啦。咁就去到Soi 40嘅，順位Soi 40。咁呢一度咧有一個大家應該都聽過叫 Deep Contemporary International Art Museum 啦。咁就其實上年先開嘅啫。咁 Deep 咧喺泰文嚟講咧係解 raw 咁解。咁所以咧，我相信呢一個嘅 museum 咧，好多嘅 design 啊或者佢嘅 art piece 咧都係非常 raw、非常 pure 咁樣嘅意思嘅。好，入去睇下啦。哇！一入到嚟已經係一個好令你覺得好清靜嘅一個水池，加前面好多類似星球嘅球體物狀啊！入到嚟感覺，我覺得有少少似日本一啲嘅博物館咁樣樣嘅，好乾淨成件事，好對稱得嚟又好 pure 咯，可以咁樣講咯。所以大家入到嚟應該覺得好，成個人好似去咗有個好繁華嘅城市，入到嚟一個好寧靜、好 peaceful 嘅 area。哦，呢度係有間 cafe， 哇，好靚喎 cafe， 一陣入去望一望先。為咗令大家可以更加安靜去參觀呢個嘅博物館咧，佢呢度啲 locker 俾你租添嘅噃，可以擺翻你啲個人物品。好，就買咗飛啦。咁呢度咧嘅價錢咧喺飛嚟講咧，就泰國人一個價錢啦，外國人一個價錢咁樣嘅。咁外國人就700銖，咁就可以入去即係要俾錢嘅區域去睇啦。咁泰國人就係550銖嘅。好，咁啊呢一個就係佢俾即係買完飛之後有個50泰銖嘅 coupon 啦，俾你一陣間去間 cafe 度買杯嘢飲又好，咩都好，咁就 for 你一陣間留得耐啲咁樣。好，我哋行啦。如果大家咧未必想話即係嘥700銖去睇嘅話咧，其實咧佢都有啲免費嘅 area， 就係地下呢一層。咁頭先喺 cafe 啦，咁仲有呢一層都 OK 可以免費入去嘅。咁之後入到去2樓同埋3樓，因為佢有3層啊嘛，咁就要俾錢㗎啦，係啦，咁就要買飛。好，期待中入去啦。呢一個咧係佢哋呢個 signature。燈乜 really oh my god！ 一入到嚟個松咧，其實佢就唔使俾小朋友去做呢樣嘢嘅，因為之前有個經驗就係啲小朋友係咁打咧，其實啱啱咧，如果你用力打一次咧，成棟嘢都聽到你聲音，所以就大家只有一次機會啫。但係頭先因為我第一次打得比較犀利，所以佢俾到我打第二次。咁但係每人得一次嘅啫 ，suppose 啊。好，繼續行先。每樣嘢睇落好簡單，但係每樣嘢都有背後 concept 嘅。頭先咧其實好反映到就係話你即係見到好多個埲牆俾人破壞啦，或者俾人打啦。咁其實當你越打越大力嘅時候咧，佢翻嚟嘅聲回音咧就好強。係咪代表 karma 咧？咁就跟住呢一度咧就空間好大，其實好舒服。我中意啲空間感好多嘅一啲嘅博物館，俾你即係多少少嘅時間可以靜思一下，唔使咁逼咁樣。2樓啦，去到點解咁黑嘅？但係好暗喎。哦，it's really raw。2樓咧係一個完全 brand new experience， 因為佢好黑啦成件事，但係有啲光啦，跟住佢有好多好抽象嘅藝術品展示俾你睇嘅。但係你要問個員工就係、是，譬如呢樣藝術品背後係有啲咩故事？但係成個氣氛咧係好靜嘅，即係好似你嚟做 meditation 嗰種靜嘅感覺，所以同1樓係好唔同。大家過嚟發掘下。終於到咗3樓啦，光線勁足夠，成個感覺唔同。頭先2樓咧真係令到你感覺咧沉一沉，你個人係會咁樣嘅。3樓咧光線好充足，跟住呢度有個入口啦，就叫你有張凳俾你坐下休息下，超。你哋見到地下咧就係話 taking it slow is better than rushing， 所以咧呢個就好符合呢度嘅泰式生活嘅。等
等我都 chill 下先。嚟到2樓咧，大家上3樓之前咧，就唔好錯過呢一個嘅部分，因為咧原來都係呢個 museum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嘅。喺我嚟睇咧，就好似天國的階梯咁樣。佢上面咧呢個建築物咧有少少似燈塔，好多人都喺度影相。就係呢一個位啦，大家咧唔好睇我而家咁輕鬆去上到去嘅，因為咧係要排隊嘅。頭先都好多人影相。呢個位咧係呢個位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嘅博物館嘅其中一個打卡位嚟嘅，所以大家咧2樓上3樓之前咧一定要嚟呢度，熱都好都要打卡。好，等我影張相先。終於嚟咗啦杯嘢飲，我嗌咗呢個嘅哇 coconut matcha 試下先。佢都落咗幾多椰子水喎，好好飲喎呢個，又唔會太甜。咁同埋哇好好飲喎呢個，大家中意 matcha 可以試下呢杯 coconut matcha。但係佢個 portion 就偏細嘅，我覺得係啦。咁但係因為有呢個嘅 voucher 50G 嘅減價，咁所以我覺得都 OK。如果想好快 wrap up 頭先嘅 experience 嘅，我覺得係值得嚟嘅。如果冇嚟過啦，或者中意睇 contemporary arts 嘅朋友仔，唔中意睇都，我覺得都值得你嚟試下嘅。因為佢每一層真係有唔同 theme 啦，我覺得係輕重輕咁樣樣咯。最後嗰個環節都係俾你一個好輕盈嘅感覺，即係唔會話好密集好太多嘢。但係2樓咧真係有少少 hardcore 對我嚟講，因為燈光唔係好多啦，跟住又靜啦，佢係冇音樂嘅，跟住就令到你成個人係心情沉重咗落嚟咯。呢一度有一樣好嘢咧，就係佢冇背景音樂啦，跟住佢每一個嘅 part 咧都有一個職員喺度。如果你想問佢即係藝術品裏邊背後嘅故事係咩，佢都真係好有心咁樣去 explain 俾你聽啦。同埋每一層咧都有少少嘅機關同埋少少嘅環節嘅，咁到時你嚟到你就知㗎啦。好，睇完呢個嘅藝術館之後咧，搭咗大概10分鐘嘅 Grab 啦，就嚟到呢一度。呢一度咧其實係抗隊嘅 area 嚟嘅。咁咧大家見到係咪好似平平無奇咁咧？其實呢度係一個少少嘅 hidden gem 嚟嘅。咁咧就係叫特及陳 neighborhood 啦。咁特及陳嘅意思就係你和我，比較親切啲嘅叫法啦，喺泰文裏邊。但係咧佢咧其實係一個美髮店嚟嘅，本身即係一個髮型屋嚟嘅。跟住慢慢就發展到而家係一個成個 neighborhood 咁啦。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少少九龍城寨 feel 嘅。哇，好靚喎！特及陳，我知係咩啦？佢唔係九龍城寨，佢係 PMQ feel。但係就好多細店、好多細 booth 咁樣樣咯。咁有3層嘅，第一層咧就係 food and beverage 啦，第2層就係特及陳，呢個係佢應該髮型嚟嘅。第3層咧就應該係買啲 fashion 嘢啊、賣衫咁樣嘅。我見到都幾多後生仔女過嚟喺度 chill 下買嘢咁樣樣。呢度咧好多餐廳，其實個餐廳係數唔多嘅，佢有 cafe 啦。咁如果你揾到一間餐廳好似呢一間咁咧，佢專門食海鮮飯嘅話咧，佢個 size 就唔係好大，大家見到咧係有1張台同埋2張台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好大棚人嚟咧，未必好適合。但係如果可能1-2個朋友、3-4個朋友嚟咧，我諗都 OK 嘅。如果你過嚟食嘢啊，不過試一試佢哋手勢先。好，叫咗2個，因為實在太肚餓啦。同埋我見到 portion 咧都比較就真少少嘅。咁有2個啦，一個就係蝦醬加蝦乾炒飯。呢個咧就係蒜蓉粒蝦炒飯，都係圍繞住呢個嘅海鮮嘅。等我試一試味先。佢個擺碟咧都幾靚仔嘅，我覺得。試一個炒飯先。哇！入邊都有蝦粒喎，大家見到有呢個鹹蛋啦、辣椒啦，求其一羹都有好多蝦，正。哇！好香口喎，因為頭先咧啱啱去落單嘅時候，佢問我哋小辣、中辣、正常辣定話大辣嘅，我哋話正常辣 OK 啦。哇，好嘢味嗰個飯，佢再加埋啲炸蝦乾咧，成個口感係好豐富，同埋你發覺係真係好嘢味，好提升你嘅 appetite 咯。好，試第2個先，擺翻粒聲。OK， 好，咁係咪要落嘅咧？哇！唔好睇佢簡單蒜蓉粒炒蝦嘅飯，加埋個蝦醬，一定要加蝦醬，一定要加蝦醬。其實有啲蝦都炒得幾好味，我覺得，即係冇乾爭啦，其實好 juicy 嘅蝦，
食多一啖先。哇，好食喎！呢兩個飯都唔簡單啊！好想去2樓先，佢大本營。佢原本都係一間髮型，即係喺呢度起家嘅。哇，好靚喎！哇，成層都係佢㗎。哇！揾日有個機會過嚟剪下頭髮先。3樓，我好中意呢個間隔，即係好 chill 啊！3樓睇下咩先，都係有 salon 嘅度，放狗狗㗎，幾有特色喎！佢啲好泰式啊，跟住咧佢啲有啲皺印啊喺度，聽店家講係真嘅喎，即係令到你好有錢咁樣一個嘅印嚟嘅。哇！啊，仲有個戶外位置，哇，好靚喎喺度，好有 feel 喎。OK， 嚟到3樓呢一度咧，咁應該都睇晒成個退急襯啦。咁我覺得成個少少嘅 neighborhood 係幾得意嘅，真係有少少似我哋香港嘅 PMQ 咁樣樣嘅。佢啲 store 咧就好細嘅啫，咁但係每個都有自己特色嘅產品啦。有食嘅，有係 coffee shop 嘅，跟住有中間嗰一層成層就係剪頭髮啦。咁啊3樓呢度咧有啲就係賣衫，同埋有啲係幫一啲寵物美容嘅，都幾有特色嘅。大家一入到嚟嘅時候咧，千祈唔好俾對面嘅貨倉嚇怕咗，因為咧呢一個嘅 neighborhood 真係少少 hidden gem， 值得嚟大家即係過嚟睇下咁樣樣嘅。咁今日咧就少少文青啦，咁就去咗個 deep 嘅藝術館啦，跟住就嚟咗退急診啦。咁如果有時大家咧都想多少少 indoor 或者超少少嘅行程咧，都可以參考住即係去呢兩個地方咁樣嘅。唔知你覺得今日嘅行程點樣？但係我覺得就好超好舒服嘅，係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大家唔好唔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撳下鐘仔啊！拜拜。